可能大家好好奇咩係裝修代賣，特別好多港澳業主。如果你喺大陸呢邊有好多毛坯房啊，或者有啲舊屋啊要處理嘅話，可以通過我哋呢個裝修代賣。即係當裝修代賣嘅意思大概係咁樣嘅，我哋同業主之間簽訂一個合作協議。我哋先俾一部分訂金俾業主嘅，然之後咧我哋喺呢個特定嘅時間內，大概6到8個月啦。我哋裝修並出售，因為我哋裝修時間比較快嘅，大概1個到1個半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出售。如果係呢段時間之內咧，我哋搞唔掂嘅話，我哋就會結清誠意嘅尾款俾你，然之後咧就過戶翻到嚟。點解我哋要行呢一步棋咧？因為依家我哋市面上嘅客戶好多都係剛需客人，因為佢首付係唔夠嘅。如果佢係買個毛坯房翻嚟嘅話，咁佢又要攬一筆錢出嚟裝修，再買家私家電，咁樣嘅話會大大咁增加佢嘅壓力。咁增加咗佢嘅壓力啊，佢就可能唔會去考慮呢個房啦。咁如果通過我哋裝修代賣嘅話，咁佢就會慳翻一筆裝修嘅錢啦。咁可能佢好多人都會感興趣啦。特別係我哋裝修咗之後，就可以係一個全新嘅二手房啦。咁市面上如果係私人出售嘅，咁可能就冇咁多未住過嘅個二手房啦。但係通過我哋裝修代賣又唔同喎。咁樣我哋又可以提高呢個市場嘅活躍度啦。然之後我哋又可以幫好多客人去買到佢中意嘅房啦，大概就咁嘅意思啦。如果你哋港澳嘅同胞如果有咁嘅需要嘅話，我哋可以一齊傾傾。